家應該聽到個 Marvel 遊戲啦，呢個就係個名。你撳停嗰個睇到就得噶啦。喺個 Play Shop 裏面都可以down 到噶啦呢個。你打 Marvel 應該有得嘅。咁我哋就開始玩啦。刪咗佢先。喂，佢想變成個英雄。但你選擇個英雄我可以做啲啦。全部都係玩速嘅，唔係有個玩拳嘅。玩速。咁我哋講個嘅酷寒戰士啊，即係呢個似一型一星，喂，好呀。Spiderman 唔夠。我而家係進階，可以將一星變兩星，兩星變三星咁。咁我哋試玩一關啦。跳過，大家睇下浪啦。如果想睇嘅話，唔想睇就跳咗啦。哇，好長。手機冇電。咁我哋就開始啦。我玩咗個新角色，升翻高啲咧。喂，前面後面開技能啦，都係咁點啊？係，跳唔搭。呢啲一定要打啊！呢啲好多錢。平時你打人可能得個3、4蚊、5、6蚊咁，其實呢8至10蚊好多錢，進加仲用嗰啲錢。哇！咁核突。
一個好偏嘅地方。下次再錯俾你。啲桶好緊要。女神劈佢。咦，有成就。講聲了，咁搞笑嘅咩？個黑個搞笑。幫住冇多下。冇，騎住飛船蟻咁扁扁嗰隻。有咩成就先？獲得寶箱喎又。咦？做乜？依家都冇㗎。咁我哋開埋個次元寶箱，佢就完咗今次嘅條片去。我算算，獲得。咁我而家體力仲好多，唔拎啊！商店睇下有咩買先。我就係唔夠錢。我有蜘蛛俠 Spiderman。咁今次我哋就完啦。